咁就大家好啊！以日嚟講咧，就講呢頂帽啦。咁就呢頂帽咧，就係 DIY 鏡頭嘅。咁就個鏡頭喺邊咧？就喺呢度。咁就呢個款式咧，就市面上都有嘅。咁就我哋即係將呢個位置咧，就加上呢個鏡頭。咁就睇睇個底部啦。咁其實個鏡頭裝置咧就喺度嘅。咁我哋咧就打開咧，就中間呢粒掣咧就係開機啦。呢個咧就充電位啦。呢個就 reset 掣嘅。咁啊，使用嘅時候咧，其實笠喺個頭度咧，咁就唔覺嘅，咁啊，亦都唔會好重。咁就唯一留意咧，就係話咧，要小心啲呢個 DIY 裝置部分咧，係有機會即係大力得滯咧，就會損壞嘅。咁啊，要大家留意下。咁咧就而家咧，我哋就喺呢個位置咧就開機先啦。咁開機嘅時候咧，就會有盞燈着啦，咁佢會由紅色咧就轉做藍色嘅。咁我哋咧就連接呢個內置熱點咧，就係 F 字頭嘅。咁撳落去咧，咁就佢要嘅所有權限你都要俾佢。如果少一個咧，都有機會咧就連接唔到嘅。咁咧去翻個 APP 咧，佢就會問你你想唔想加個畫面？咁你就去問你想唔想加翻落個 WiFi network。咁你就稍後啦，撳個 cancel 掣先。然後咧就撳翻個鏡頭啦，寫住 device online 啦。咁加咗之後咧，就可以睇到個畫面嘅啦。佢會轉做一個實時嘅畫面出嚟嘅。咁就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可以 WhatsApp 啦，咁就或者上我嘅網店咧就選購嘅。多謝大家。